布卡巴，我係阿詩，屋企人開始要整啲雪梨鱈魚茶噶啦，嗱嗱聲走去中運街市搵啲雪梨啦，咁啊咁好彩喎，有好多添。嗱，呢個要用嘅材料就係咁簡單，用咩雪梨都得噶，呢啲係鴨梨。咁用菜譜呢就教我，你揀雪耳呢，你要揾嗰啲有窿嘅，咁啊顏色呢，你就記得唔好揀嗰啲白淨嗰啲吓，你要少少黃。咁嗱，你用一半咋，咁啊呢個硬身嗰度呢，你浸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切咗佢。林北行呢啲呢，就鴨梨，咁你隨便啦，你用其他啲梨都得噶。咁啊水滾咗呢，你就加你啲梨落去，雪耳浸咗嘅雪耳加落去，南北行嗰度差唔多一個羹啦。咁啊就咁樣好簡單，中火俾佢滾半個鐘之後呢，轉細火，另外半個鐘。搞掂啦！呢度差唔多6個大碗，清甜又好飲，你可以飲熱或者你擺喺雪櫃飲凍都得噶。清快潤喉 ，enjoy！